其實咩人係需要揾情緒治療師嘅咧？所有人聽落好似好奇怪，所有人係因為其實我哋好奇怪，我哋人類嘅諗嘢方法就好似我哋身體有疾病，譬如你有傷風感冒，你係咪都會去揾個醫生睇下？但係當我哋遇到事情發生嘅時候，我哋情緒會喺度。你係任何嘅情緒，可能你係傷心啦，你係嬲啦，你係好委屈啦。其實呢啲都係各式各樣嘅情緒，佢都會出嚟噶嘛。但係我哋覺得呢啲情緒算啦，過一陣就冇嘢噶啦，所以我哋冇處理過佢。其實情緒係會累積噶嘛。咁即係話，如果我去假設性，你有傷風感冒，你唔去睇醫生，你一路儲一路儲，其實你個傷風感冒如果一路都唔好，其實你都會變成一個嚴重性嘅疾病噶嘛。如果我話用呢一個方向去睇情緒，會容易理解啲。你經歷咗一件事，譬如我俾老細炒咗魷魚，我梗係會覺得唔開心啦，甚至我係咪會覺得我冇用啦？又或者係咪我有啲乜嘢唔足夠啦？咁你其實呢度已經衍生咗好多嘅情緒出嚟㗎啦嘛。當你衍生咗咁多情緒出嚟嘅時候，我哋好快又同自己講啊，冇啊，揾個份工過一陣啦，冇事啦。但係其實你已經儲起咗呢啲情緒嘅疾病啦。咁呢啲累積一直儲喺你個心裏頭，我哋去睇一睇我哋個心嘅容量有幾大啊。咁所以當佢累積好多嘅時候，咁你根本就冇出口，你亦都冇去睇清楚你自己隱藏咗有幾多情緒喺你嘅心裏面，你未被抒發過、宣泄過，呢啲嘢一路積咗喺度，呢啲咪就係我哋心嘅疾病，而影響到我哋嘅身體，同樣都會出現疾病咯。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加多情緒同埋身體嘅關係，可以關注我哋呢個頻道。